今日咧陳探長就帶大家睇翻我哋中山市中心嘅一個豪宅單位啊，咁呢邊嘅話就係位於我哋中山嘅東區金融中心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旗杆新城地鐵站上邊地鐵上蓋嘅物業。咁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中山母親號啊、石岐號啊。咁呢邊就係金融中心啦。未來呢邊嘅話就係發展我哋嘅金融行業嘅。咁呢度呢個陽台嘅話就足足有33米咁長嘅一個 U 型咁包圍成間屋嘅。非常之靚仔，所以講佢每一面嘅一個景觀咧都係非常之靚仔嘅。睇翻光景啊，咁呢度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2米闊嘅一個露台啦。咁呢度入到嚟，我哋一個客廳啊、餐廳啊，全部喺埋呢度。咁呢邊嘅話就係我哋一個中廚嘅餐廳，做咗個吧台，入邊嘅話就廚房。咁其實呢度嘅話，一間私房亦都可以隔起身做間房間都冇問題嘅。咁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主人套房啊，2米嘅大床，一邊到頂嘅落地玻璃窗，非常之靚仔。咁呢度洗手間，咁呢個洗手間面積嘅話，大概都有10個平方咁大嘅雙洗手盆啊，呢啲浴缸啊，全部都係標配嚟嘅。OK， 我哋睇下另一邊。咁呢個單位嘅話，佢就係295平方嘅，咁而家單價嘅話17,000蚊就係毛坯，2萬蚊左右可以帶埋裝修，毛坯精裝任揀。咁呢度公用嘅洗手間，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洗衣間做家務嘅。咁呢度門咧就俾你哋工人姐姐啊、保姆出入嘅。咁呢度嘅話就有一間套房，可以作為你嘅公主房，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嘅，擺個2米嘅大床完全足夠嘅。咁呢度洗手間同樣都係非常之大嘅，乾濕分離。OK， 對面嗰間咧就係我哋嘅少爺房啦，每個房間都非常之大，每個房間都係有帶埋洗手間嘅。咁呢邊就衣帽間啊，係咪？咁2米嘅大床啊，有埋落地窗啊。咁呢啲落地窗嘅採光啦，都係非常之無敵嘅。OK， 咁呢個面積咧就係295平方嘅，咁對面仲有一個大少少嘅410平方，亦都有我哋嘅中山本地嘅嗰啲老細咧，非常有錢嗰啲老細咧，就成層馬晒，兩個單位全部打通，咁就可以顯得個間屋非常之大啦，就可以做到700幾平方噶啦，一層自己洗嘅。咁呢度入門口咧就係一個雙門設計嘅。兩邊都係有密碼鎖嘅。咁呢邊嘅話做咗個洗手台，呢啲老細翻到屋企擺低鎖匙喺度洗下手就 OK 噶啦。咁呢邊嘅話呢個廳就非常之大啦，開間嘅話都非常之差唔多去到15米左右嘅，兩邊差唔多有15米闊噶啦。咁呢邊嘅話做咗吧台，入邊嘅話就係我哋一個中廚啊，非常之靚仔。咁呢邊嘅話就擺個10人嘅餐台，完全足夠啦，係咪？總裁喺度搞 party， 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呢邊嘅話就做咗個到頂嘅一個恆溫嘅酒櫃。咁出邊個露台呢個景觀都係非常之靚仔嘅，我哋出落嚟睇下。咁呢個露台會比啱先嗰個大少少，呢度嘅長度話足足有38米長嘅。咁啱先講嗰個地鐵站咧就喺下邊啦，而家整緊噶啦，大概仲要年幾長時間就會開通噶啦。佢兩邊嘅個景觀咧都係差唔多嘅，可以睇到光景嘅。呢邊望晒成個城市景觀嘅，下邊就石岐號啦。OK， 我哋又去睇下房間先。咁你平時喺中山呢邊如果買豪宅嘅話，基本都要2-3萬一平方。咁佢呢邊大平層先至買2萬蚊平方，係咪？而且打埋裝修嘅，非常之有性價比噶啦呢啲豪宅。咁呢邊2米嘅大床，同樣都係有埋個落地大玻璃窗。咁呢邊嘅洗手間都接近10平方嘅，呢啲浴缸都係標配啊。睇下呢個衣櫃幾咁大，係咪？成面牆做晒。咁呢個單位係410平方，但係佢做到4房嘅，4個洗手間。咁呢邊嘅話就一排到頂嘅雜物櫃啦，呢邊就公用嘅洗手間。咁同樣呢邊都有一個家政室嘅。
入邊嗰個門咧就係工人行嘅啦。咁呢度呢間房咧就做咗間會客室，平時有啲老細喺度傾生意啊，就呢度噶啦。咁呢度嘅話就間公主房，呢邊有到頂嘅大衣櫃，有乾濕分離洗手間。呢邊都係一個大窗啊，非常之明亮嘅。咁對面嘅話仲有一間套房嘅，佢每個房間嘅話至少都有15到20平方㗎，非常之豪華嘅。咁呢邊嘅話，呢個衣櫃就會大啲嘅呢間公主房。咁呢度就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單價17000蚊起步無批。如果裝修嘅話，2萬蚊1平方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約我實地過嚟望一望㗎。OK。